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Anson 啦。今集咧，我準備同大家玩呢個 Action Toy 嘅 Mighty Deform 系列光戰隊 Maskuman 嘅 Great Five。咁話說呢個光戰隊咧，其實應該係我接觸嘅第一套戰隊嚟嘅。咁當年係 TVB 播啦，咁佢就譯做呢個超能戰士啊。咁係我第一次接觸嘅戰隊，就非常之新鮮，所以咧個印象亦都算係最深嘅。咁我自己咧好中意佢入邊呢一個機械人 Great Five 啦。咁但係好可惜，除咗當年嘅 DX 超合金版，即係唔會買得起嗰隻啦。當年之後，其實咁耐以嚟咧，我印象中都好似冇一個正式嘅商品推出過，所以我一直以嚟都冇辦法再擁有一隻 Great Five 嘅機械人。咁啊，直至到呢個 Action Toys 公佈呢一個 Mighty Deform 系列啦，咁啊竟然出翻呢個 Great Five 啦，係喜出望外嘅。咁我哋先由個盒睇起先啦，咁就好靚一個 Great Five 嘅機械人嘅公仔啦。咁啊見到晒佢分咗體之後嘅5架戰機啦。咁喺側邊咧，亦都見到佢各種嘅拎住武器嘅形態啦。咁啊，後面亦都有幅靚相。咁另一邊咧，亦都見到晒佢咁多款戰車嘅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開嚟睇一睇入邊啦。咁首先唔缺少得嘅，當然就係說明書一份啦。咁跟住盒入邊咧就分成2版嘅。咁第一版咧就會見到基本個分一體嘅本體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個底嗰度咧就會有一啲嘅手型啦、武器啦，同埋個底座。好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就介紹下機體方面啦。咁第一架咧就係由隊長紅戰士阿武所駕駛嘅 Masky Fighter 啦。咁係一架比較正統嘅戰機嚟嘅。咁佢主要咧就係呢個 Great Five 嘅頭同埋心口嗰個位嚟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啦。咁基本上個底咧就好簡單嘅啫。咁但係亦都會見到啦。咁同樣有嗰啲車轆喺度，不過係唔碌得嘅。咁個製作都幾靚嘅。咁啊上色都幾足啦。咁紅色咧係成型色嚟嘅啫。咁但係最特別咧就係佢機頭呢個駕駛艙位置啦。咁橙色呢個咧就係一個透明件嚟嘅。咁見到入邊有一啲銀色嘅機器喺度啦。咁變咗咧，燈光一反出嚟咧，其實幾靚嘅。咁第二架咧就係由黑戰士健太所駕駛嘅 Masky Dollyo 啦。咁好明顯啦，佢係一架轉地車嚟嘅。咁亦都算係5架機體之中最大架嘅一架車啦。咁呢一架車咧，由於佢係黑紅銀幾隻色加埋啦，所以我覺得咧係幾型嘅。咁同樣都有啲坦克車轆啦，咁亦都係假嘅。咁同埋咧比較出事一樣嘢就係咧。佢呢2個位應該係合體嗰陣時用嘅，但係咧呢2個窿咧完全係冇 cover， 2個大窿喺度。咁呢個係比較爭咗少少嘅。咁但係其餘嚟講咧，咁呢架車都幾有型嘅，我覺得。至於第3架戰車咧，就係由藍戰士 Akira 所駕駛嘅 Masky Tank 啦。咁如果跟翻佢嗰個名所譯啦，咁佢係一架坦克車嚟嘅。咁啊會見到有2碌炮喺度啦。咁不過呢2碌炮掹唔到出嚟嘅。咁啊，隔離好清楚見到佢哋戰隊個名啦。咁呢一架 Masky Tank 咧，佢本身係負責機械人對腳嘅部分嘅。咁至於咧後面咧會見到嗰2個腳掌咧係擺咗喺呢度嘅。咁第4架咧就係由黃戰士 Haruka 所駕駛嘅 Masky Jetto 啊。咁係一架噴射機嚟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呢架噴射機呢個顏色咧相當之鮮豔啦，咁啊黃色、紅色咁樣，咁我感覺咧係非常之靚嘅。咁而呢一個翼嘅部分咧，其實係機械人嘅盾牌嚟嘅。咁而呢架戰機嘅主體咧係屬於機械人嘅左手。咁但係比較有趣嘅地方就係咧，你會見到咧佢個拳頭咧係收唔晒入去嘅，咁啊突咗半個出嚟嘅。咁但係其實問題又唔係真係咁大嘅，佢好多時都基本上係俾個盾牌遮住咗嘅。咁至於最後一架戰機咧，就係由粉紅戰士桃子所駕駛嘅 Masky Gyro。咁佢係一架直升機嚟嘅。咁呢個直升機就最簡單啦。咁啊見到咧有銀色嘅螺旋槳啦，加少少粉紅色咁樣幾靚嘅。咁啊個樣好直接嘅啫。咁佢係屬於呢個 Great Five 嘅右手嚟嘅。咁同頭先紅色嗰個戰機一樣啦。咁佢嗰個機艙咧，亦都係用咗透明件嘅。咁同黃色嗰個戰機有同一個問題啦。個拳頭咧都係收得一半入去嘅啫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合體嘅環節啦。我哋就由呢個紅色嘅戰機開始啦。咁第一件事咧，我哋先將佢個頭碌收埋咗佢先，然之後咧就可以好似戲入邊咁樣啦，將呢一個位咁樣反落嚟。
然之後兩隻機翼咧就向前屈，咁就完成咗呢個紅戰機嘅合體形態㗎啦。然之後咧就輪到呢架黑色嘅坦克車啦。咁首先咧我哋要將兩個轉頭撳咗入去先啦。然之後我哋將呢啲坦克車碌翻出嚟，然之後將佢成個對接埋之後咧，將佢呢啲筍位拍翻埋佢，咁就會變咗 Grix 5嘅主軀幹㗎啦。咁跟住咧我哋就輪到呢個藍色坦克啦。咁首先咧我哋將佢一分為二先，然之後咧我哋後面呢一個蓋打開佢，跟住我哋就將呢個腳掌屈出嚟啦，然之後再將呢個車頭咁樣擰入去，然之後留意翻呢個位咧，我哋要拍翻佢上去嘅，跟住就冚埋呢一個蓋佢啦。咁然之後呢啲車轆亦都屈埋佢入嚟，咁其中一邊腳咧就完成㗎啦。咁跟住輪到呢個黃色戰鬥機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將呢兩個翼屈咗落嚟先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成塊拎走佢。咁我哋剩翻呢一個飛機嘅本體啦。唔知點解呢個動作，我覺得好似嗰啲飛蟻甩咗翼咁樣樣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將佢呢一個轆屈埋佢先。咁然之後咧，佢有一個少少嘅機制就係咧，佢呢一個位你輕輕一掹開佢咧，你會見到佢會揭起咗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個拳頭就可以掹到出嚟㗎啦。咁然之後你就冚翻埋佢啦，跟住呢個位咁樣屈落嚟，咁就成為咗 Grix 5嘅左手啦。好啦，咁跟住輪到最後一架咧，就係粉紅戰士嘅直升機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將呢一個轆收埋佢先啦，然之後我哋將呢個尾翼褪上去，跟住咧就將呢個直升機咁樣接埋。啱啱好就夾住咗個尾翼嘅，咁同樣啦，我哋又係揭開呢一個鎖啦，跟住就拉個拳頭出嚟，跟住咧我哋就將個機身咁樣屈落嚟啦，咁佢就會變成呢個 Grix 5嘅右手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輪到呢個大合體嘅部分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將左右手咁樣合上去啦，基本上咧一掰落去就得㗎啦。咁另外呢一邊手同樣都係咁樣啦，將個機頭咁樣插入去。跟住咧就輪到雙腳嘅部分啦。咁頭先嗰個坦克車呢度有個窿嘅，咁啊對準翻呢一個轉頭位。咁呢個位咧有時咧有少少難度，咁我哋對準啲，係啦，咁就掰到落去噶啦，係有啲難度嘅有時。咁跟住咧飛機呢個咧就有少少問題嘅，就係咧我哋要將呢個機尾呢一嚿咧係要拎走佢嘅。因為咧，如果喺正式嗰套戲入邊咧，其實呢一個一掹低咗落嚟咧，呢度就已經係個機械人個頭嚟㗎啦。咁但係其實咧喺呢一度咧就唔係咁樣玩法嘅，佢係另外有一個頭俾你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其實 size 係爭好遠嘅。咁所以我哋掹走咗嗰個位之後咧，得翻呢一塊嘢咧就攝落去而家上面呢個位嗰度。最後咧，我哋就攞呢一個大頭咧，就咁樣吸落去。好啦，咁呢個 Grix 5咧合體完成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佢嗰個完成度都幾高嘅。咁啊加埋呢個大頭仔嘅造型咧，其實又幾靚嘅。咁加上佢個頭咁大啦，所以佢個樣咧刻畫得幾靚仔嘅，我覺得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不如睇下佢可動嗰方面啦。咁可動嗰方面，我哋由個頭講起啦。咁其實咧個頭基本上咧樂高咧係做到嘅，耷低咧就唔算多。咁但係你360度擰咧係冇問題嘅。咁然之後手嗰方面啦，咁同樣啦都係可以咁樣擰足晒㗎啦。咁啊係有少少會俾呢個翼擋一擋嘅啫。咁但係佢呢個結構咧就比較簡單少少啦，就冇蝴蝶關節屈上嚟㗎啦。咁但係可以平舉啦。咁而呢一個嘅手臂位亦都可以360度轉。咁至於手踭關節咧，都可以接得幾犀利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佢會突咗個紅色手踭出嚟嘅。咁至於拳頭方面啦，咁入邊咧應該都係波 join 嚟㗎啦，因為佢仲有其他手型可以換嘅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，腰嗰方面咧都幾趣致嘅。咁啊，首先咧你要將呢個飛機拱起少少先，如果唔係佢會頂住嘅。咁跟住咧，其實喺入邊呢個位咧，佢係可以向前屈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要有技巧地撳一撳實，如果唔係咧，你係會變咗係咬到隻腳嘅。我可以即場示範俾大家睇下，其實係會比較論盡嘅。係啦，你會見到咧，我而家係屈到隻腳嘅啫。其實咧，你只要喺入邊咧，直頭撳住佢中間呢個 pat pat 位向前拱咧，你就會見到佢係做到呢一個彎腰嘅動作㗎啦。
咁但係比較可惜嘅就應該係個結構問題啦。咁條腰咧係做唔到左右轉嘅，咁呢樣嘢有少少可惜。好啦，咁至於腳方面啦，咁同樣可以向前踢啦，向後咧就會俾後面頂住咗嘅。咁至於大髀位咧，呢個位係唔轉得嘅。如果你要轉嘅話咧，就喺膝頭哥位呢一度轉。咁同樣可以屈起隻腳啦。咁如果你褪前少少嘅話咧，咁隻腳可以屈得再深啲。咁至於腳掌方面咧，上下喐咧係喐唔到嘅。咁但係反而咧，你可以左右擰啦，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咁樣嘅貼地。咁我哋反低呢度睇下啦，你會見到佢嗰個關節咧係真係冇前後喐呢個關節嘅。好啦，咁至於手型方面啦，咁有基本嘅揸拳啦。有一個愛嚟基本拎武器嘅手啦，亦都有一個基本嘅平手啦。而仲有一個手型咧，就係佢哋發揮 Aura Power 嘅時候嘅9字護身法手印日輪印啦。咁呢一個手印咧喺片入邊咧，經常都會見到噶啦。主題曲又好，變身畫面又好，經常都會出嘅。咁佢哋5個人嘅手印咧都唔同嘅。咁呢一個手印咧係屬於隊長紅戰士嘅。咁武器方面啦，有呢個 Grade 5專用嘅光電子 Laser 劍啦。咁成把咧係電導嘅，咁啊好有呢個傳統超合金 feel 嘅。咁然之後咧就再配埋頭先黃色戰機拎出嚟嗰隻翼啦。咁有一個小配件嘅，咁啊將佢插埋落呢一度之後咧，呢把光電子 Laser 咧就可以咁樣收喺個盾入邊。咁配合埋剛才拎武器嗰個手型嘅時候咧，咁就可以俾佢咁樣拎住呢一個盾啦。咁另外一件武器幾有趣嘅咧，就係剛才嗰個直升機翼啦。咁同樣咧有一個小 parts 嘅，咁我哋對翻啱個筍位之後咧，一扣落去咧，咁就變成 Grade 5嘅其中一個武器啦。你睇下幾正。咁另一方面咧，嗰個小 parts 咧仲可以校角度添嘅。咁跟住最後一樣要介紹下嘅咧，就係佢附贈嘅呢個地台啦。我覺得呢個地台咧非常之有趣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反轉嘅下面之後咧，係可以將嗰個地台嘅吊杆啦，咁就啱啱好就會收咗喺後面嘅。咁另外仲有一塊嘢啦，呢塊我嚟做乜嘢咧？俾你喺呢一度咧扣上去之後咧，就駁另一個地台。咁譬如如果大家有佢之前嗰一隻嘅大獸神嘅話咧，就可以兩個地台駁埋一齊啦。咁但可惜咧，我就冇大獸神。咁同埋另一方面啦，當我哋掹咗呢支杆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可以揭開呢一個蓋，然之後咧入邊就會有更多嘅位俾大家選擇去插呢一支杆啦。咁至於佢嗰個使用方法咧，亦都好簡單嘅啫。我哋只要將佢呢個筍位咧，咁喺阿 Grade 5嘅下面呢個位插落去啦，咁基本上咧就連接到噶啦。好啦，咁以上咧就係呢個光戰隊 Grade 5嘅介紹啦。咁我自己個人覺得啦，雖然佢冇任何嘅合金成分啦，咁佢係全塑膠嘅，咁但係以呢一個價錢都玩到呢一個合體嘅質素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都 OK 噶啦。咁而且咧，佢個做工絕對唔差㗎，大家可以睇到佢成個整體嗰個成型都非常之靚仔嘅，其實同埋佢喺合體嗰個結構方面咧，其實都冇令我失望啊，即係冇話要拆到碎晒之後咁樣冚翻埋，大部分嘅嘢咧其實都係一體變形，係除咗呢個頭之外啦。咁呢個因為佢 Q 版嘅設計，你都冇辦法嘅。咁啊關節方面啊各樣啦，都絕對係合格㗎啦。所以我自己個人覺得啦，喺設計方面啦，其實嗰個廠商已經係非常之有誠意㗎啦。好啦，咁總結一下啦，今次呢個光戰隊 Grade 5啦，咁啊性價比嚟講咧，我自己覺得都 OK 嘅，設計方面都非常之有誠意啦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絕對可以買一隻翻嚟收藏玩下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咧我哋就玩住咁多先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影片，歡迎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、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， 撳埋隔離個灰色鐘仔，咁下次有新片出咧，大家就即刻知啦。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幫手 follow 埋我嘅 IG， 約實大家下次再有新嘢推出嘅時候咧，我再同大家一齊玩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